嗱，我哋有時講到食物嘅時候咧，就會成日提到脾胃虛寒，即係少食多瀉，好多時就會影響到我哋養分嘅吸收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一個好簡單嘅茶，係健脾胃，能夠增進食慾啦，同埋止瀉㗎，就係咧百里香茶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姑奶送俾我好禮物，我就好喜歡嘅，就係呢個乾嘅百里香。佢將佢收成咗之後咧，就曬乾咗。嗱，聞下都好香㗎。除咗健脾胃之外咧，百里香茶咧仲可以消炎抗菌，亦都咧止咳㗎。對於治療呢一個嘅支氣管炎啊、哮喘咧，都有一定嘅作用。佢仲有安神嘅作用㗎，舒緩我哋嘅心情。雖然好，但係服用嘅量咧亦不宜太多。咁我哋建議服用量咧，每人一日計。如果係新鮮嘅百里香咧，就10g；如果乾嘅咧就3g。咁呢度咧就係6g 乾嘅百里香啦。嗱，咁有啲朋友可能話，我覺得種百里香好麻煩喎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去超市度買一啲嘅香草，百里香嘅香草，每人每日咧就1茶匙，就以對1杯水250ml 嘅水嚟計。嗱，你可以滗1茶匙嘅百里香啦，擺落個茶包度嚟用啦。似我咁煲又得，或者你用250ml 嘅熱水嚟到沖到呢個茶咧，我就呢個係2人份量啦，我就想佢香啲喎，所以我會加入一樣嘢，就係呢個檸檬皮啦，就撳住個檸檬慢慢刨出嚟，但係盡量咧就唔好刨到嗰個白色，刨薄薄2條嘅檸檬皮。加入500ml 嘅清水，係2茶匙嘅蜜糖，跟住我哋拎去煮，就用大火將佢煮滾。嗱，佢滾起啦，就熄火燜佢10分鐘。嗱，將嗰個茶水隔出嚟啦。嗱，飲用嘅時候加片檸檬上去，咁就更加好味啦。